呀，你日照夜照，而家翻嚟屋企又照，使唔使咁貪靚啊？有咩問題喎？前排啊，塊面生咗粒暗瘡，都已經唔想出街，一樣向市容。有冇咁誇張啊？貪靚係女人嘅本色嚟噶嘛？講真，如果同 BB 出街，冇人讚我靚嘅話，我會好唔開心咯。哦，原來講到尾就為一條仔啊！你冇出息噶你！計我話，女人貪靚係為咗指示拼搏嘅。乜你冇聽過？女人嘅樣子如何，佢嘅事也必如何咩？哇，咩事啊？多咗個肚腩啊！咁我今晚點同男朋友夜繽紛啊？哎呀，你冇得救噶啦！你死啦！你死啦！你死啦！哎呀！好，準備3、2、1，action！你日照夜照，使唔使咁貪靚啊？你死啦！你死啦！哎呀！OK 啊！